上次講完德島好玩嘅行程啦，今集我哋係會繼續介紹四國嘅行程啊。今集我哋會大概喺四國中央市嘅郊區活動，我哋會食在郊區啦，玩在郊區啦，甚至連瞓呢都係瞓在郊區啊。我哋首先會去呢個小步危同埋大步危睇風景同埋食過嘢啦，然後再過呢個對我嚟講驚險萬分嚇死人嘅祖谷藤蔓橋啊，跟住再一車鏟上呢個山頂雲邊寺山頂公園啊，睇呢個好鬼死靚嘅風景啊！最後咧就去超級市場買個嘢啦，然後咧就買咗好多靚嘢翻我哋一間十分推薦嘅溫泉民宿啊，喺深山嘅，所有嘢都係深山。今集內容行程非常豐富，非常推薦。如果你係自駕嚟嘅，絕對值得參考啊！好，去片啦！咁話好凍，可能佢話要揸車小心啲咯，嗰個位。今晚酒店嗰度係肯定有啦。好，我哋喺酒店 Airbnb 揸車過嚟到呢個德島縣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景點，就係小步危啊！大步危、小步危嘅小步危係啦，非常宏偉嘅風景，啲女影咗大卡。哇！嚇撚死！野人出山，美國都係瞓個覺到咗啦。錯唔錯啊？嚇錯啊！好正啊！好正啊！哦！哇！好撚難聽。哦！小步危展望台啊！呢度係咩展望台？呢嚿咪展望台咯！屌你！咩展望台？小步危。小步好耶！咩？小標都係小標嚟。小標嚟。我呢度有特登行到下邊腹肌啊！驚我哋話鳩佢啊！戇鳩啊！特登呢個下邊腹肌。嗱，我哋呢個位，佢呢個位，神經邊。哇！爭啲飛輪咗落山啊！好撚開心，有啲飛咗落山啊會。好靚好靚。係啦，咁如果觀眾們自己有興趣咧，係可以坐遊觀光船嘅，係。但係我哋琴日去船嗰度坐咗船啊，咁今日就想帶揸車睇船，係。因為展望台比較細啲啦，所以就影一陣就行啦。咁而家就再去大步危，再去嗰條橋度觀光。我有師喺度拉筋，有師喺度拉筋。得啦，係，我要黑都上嘅。得啦，啲水真係好撚清澈，黐撚線。我哋喺大步危嗰度極速食咗日式 lunch 啦，冇乜特別啊，唔特別介紹啦，繼續去行程啦。咁我哋轉個頭咧就嚟到呢個祖谷藤蔓橋啦，好近車程嘅啫，10分鐘以內啊。過橋咧就要交過路費嘅，係啦。咁大家交唔交咧就大家自己決定啦。咁我都唔記得幾錢啦，好似係200 yen 左右，好平嘅啫。但係你話講個驚險程度嚟講咧，我覺得都值得俾錢去玩下呢個橋啊。係啊，我相信都係得我覺得咁驚險嘅啫。但係我覺得佢哋木與木之間嘅罅真係好闊啊，我好驚啊。而 Peter 哥就好瀟灑咁喺條橋度擺晒 pose 影佢啲 Tinder 相，真係羨慕佢嘅勇氣啊！喂，成功搭橋搭陣，後邊嘅仲努力緊。你見到兩位大膽啲仁兄啊，雖然大膽啲啊，但係都係一步一驚心，好小心啊！如果唔係真係一個唔該就棘咗隻腳喺度罅中間嘅，你睇下條罅幾闊。企喺嗰度，你企喺嗰度。各位觀眾，祖谷藤蔓橋啊，歡迎你哋嚟啊！我哋行呢度咧就上咗佢呢一個類似博物館嘅物體啦，就係講解呢頭嘅景點啦。咁由於今日時間有限，我哋淨係去咗頭先嗰度嘅景點啫，即係呢頭嚟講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去行一行個博物館就算數啦。博物館嚟嘅呢個扮博物館。我婆喺度，哇！假橋，呢條我敢過呢條。行完博物館，轉個場，揸個車就嚟到呢個嘅雲邊寺山頂公園啦。係啦，大家睇到啊，個氛圍同頭先喺地下完全係唔同嘅。呢度啊真係凍到驚啊！雲頂公園，揸車上嚟山頂，而家凍緊到好雞，已經見到雪嘅地方啦，係。傳說嘅公園喺邊啊？
我哋行緊呢就係公園啦。好。個左方公園啱啱嗰度咪入咗公園。Oh yeah baby！ 哇，凍到綠色㗎嘛，好彩冇着夠衫嘅。我入錢啦，琪姐，成日想求愛情。係啊。靠你哋啲相啊！揾邊子啊！好多銅像。經過大概15至20分鐘嘅路程啦，我哋已經行到上山頂啦。係啦，我哋亦都係為呢個風景而嚟嘅。佢上面就有唔同嘅打卡點俾大家影相啦，例如千秋啦。呢度嘅風景真係一絕啊！好，望豪濟，好靚激。呢個千秋風景真係優美啊！不過如果你好似 Honey 咁重就唔好當啦，因住當斷啦。呢度上面有多個打卡位可以影相，真係影到你唔捨得走啊！雖然天氣係非常之凍嘅，但係我哋仍然都堅持影晒全部打卡點，我哋先會離開嘅。影咗100幾張戇鳩相，我哋而家離開呢個位啦。大家開心啲啦。咁啊，落翻山嘅途中都有好多唔同嘅寺廟啦，同埋啲神像啦，係可以俾大家參逢一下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中意寺廟嘅朋友仔呢，我覺得真係絕對唔好錯過呢個景點啊！上到山頂有咁靚嘅風景，然後有咁多寺廟同神像可以睇，真係正。咁我行翻落山啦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呢個超級市場度買嘢食啦。係啦，咁啊迎接我哋今晚非常之期待嘅 BBQ 民宿 party 啊！啲肉望落去絕對同出邊啲堂食好有得揮啊，好靚啊啲肉！咁我搞翻俾佢哋同專業人士去進行激烈嘅翻譯啦。咁今晚呢，我哋就會燒一齊啦喺旅館。呢間旅館都係 Airbnb 嚟嘅，係啦，咁但係就有啲類似溫泉旅館嘅，咁但係就當然冇服務員啦，對住座山嘅，咁轉頭又幫我拍個 Airbnb 特輯俾大家睇咯。而家就買咗嘢先，呢間嘢喺旅館附近嘅，唔遠嘅，買完就上去。如果大家會 book 我哋呢間旅館嘅話，可以抄呢個行程絕對。買市場乜都有啊！買完嘢食就揸車翻民宿啦，係啦，講過啦，係深山野嶺嚟嘅。大家如果跟我哋呢個行程嚟呢，就切記要揸車小心啦，好滑嘅啲地。呢間民宿啊分上下2層啦，係啊，上邊就全部係攞嚟瞓覺嘅，榻榻米瞓覺，然下邊呢就係廳啦、廚房啦，跟住就出邊有個露台對住個山景同雪景俾你燒嘢食啦。整體空間亦都十分之夠啊！我個人非常之推介大家嚟啊！如果係團體嘅話，爽啊今晚咁至於間屋嘅另一邊呢，就提供一個超正嘅室外溫泉俾你哋啊！你諗下，落住雪，勁凍嘅天氣，仲要浸一浸呢個室內溫泉，哇，真係爽到爆！而對面呢，就仲有桑拿添啊！所以呢間民宿嘅設備呢，我哋真係俾滿分，浸一浸，焗一焗，真係疲勞盡失啊！正啊！咁我大家起勢咁樣喺度準備嘢食，而我就梗係起勢咁樣喺度幫大家影片、製作中啦。其實就我懶嘅，加上我唔係好精通整嘢食啊。搭埋棚起埋爐，就開始我哋今晚嘅 BBQ 派對咯。日撈夜撈，家賊難撈。唔好日防家賊難防啊！小心手啊！燒親阿賓尼豬又唔開心噶啦！有度話你點睇住佢嘅重估咧？我講啦，下到呢個開頭嚟啫，一定要。你哋兩個唔好成日企喺嗰邊。好厲害，無啦落水，而家轉至用電話影，因為嘅部機辣壞啊！哇，焗住飛霜喎，世界怪得誇張啊！妖，哇，為咩啊？燒嘅時候雪落。俾佢生，俾佢生，俾佢生，俾佢生。You are always only in my mind。喂，認唔到我啊！開心啊！耶！我啦耶！食3盤熱耶！好撚鳩真係，哇！好撚勁喎好似，有豬媽耶！期待！等陣先，托起佢。有真係面食。咁過咗一餐好好食嘅宵夜食啦，同埋大家都飲飽食醉飲醉酒之後呢，咁今日嘅行程同埋酒店介紹呢條片就係你嚟到呢度先啦。一句講晒，十分滿意我哋今日嘅行程，歡迎大家有揸車嘅嚟，真係要照抄，連間旅館都要照抄啊！
好啦，轉咗形式嘅第二集，希望大家中意。我哋下集再見，繼續為大家推介一啲好去嘅地方、好去嘅旅館。好，拜拜。